過年想食馬蹄糕呢，就唔使出街買啦，自己整真材實料，簡單又好食，口感 Q 彈爽滑，甜而不膩，真係分分鐘呢仲好食過酒樓。好食啊，好爽啊！馬上到馬年啦，今日做翻個應節嘅馬蹄糕賀下佢。我啲糖呢，用黃糖加紅糖，紅糖呢會增加色水啊。馬蹄粉呢，用翻啲老字號得啦，呢度剛好係1斤嘅。嗱，馬蹄咧就唔好拍爆佢，我哋先切薄片，切完薄片咧再切絲，咁樣比拍爆咧更加有口感嘅，食起身嘅馬蹄糕咧嗦嗦聲嘅。馬蹄嘅量咧豐儉由人嚇，多啲少啲都唔怕嘅，而且咧唔使切得咁均勻嘅，因為最後咧都撈埋一嚿嘅啫。切完馬蹄咧，我哋煮糖水，嗱4片糖都放埋落煲仔，冇稱咧用碗嚇落4碗水，大概係1升，跟住咧我哋撈馬蹄粉漿，嗱1包250克嘅粉咧，剛好係1碗嘅。我哋落2碗嚇，2碗咧啱好1斤馬蹄粉，再落4碗嘅清水，2碗粉配4碗水咧，呢個比例係啱啱好嘅。再慢慢將佢攪溶化，想做出嚟馬蹄糕絲滑啲咧，我哋夾一夾渣，見到未啊？好多顆粒嘅，嗱徹底咁將佢攪溶化啊，咁樣做出嚟馬蹄糕咧先絲滑。我哋啲糖水咧都差唔多煮好啦。馬蹄糕想做到 Q 彈爽滑，關鍵步驟咧做生熟醬啊！嗱，我將糖水咧關火佢先，跟啲生漿撈佢，倒3殼落糖水裡面。倒完之後馬上撈佢，放2殼咧仲唔夠濃稠嘅，我哋再放多1殼。呢時候咧就變到好似漿糊咁結塌塌啦。有咗呢生熟漿咧，馬蹄糕咧先唔會出水嘅。再將呢兜熟漿咧倒入生漿裡面，一邊倒咧一邊攪佢，咁就為之生熟漿啦。撈到全部融化冇火粒咁咧，就可以將啲馬蹄倒埋落去啦。再撈佢。未整嘅朋友仔咧，記得跟住喵爸步驟，保證一次成功冇翻車啊！最後將佢倒入模具，有省兜咧就放省兜，如果有靚仔啲嘅模具咧就放啲靚仔啲嘅模具，將全部推入蒸箱，大火蒸佢40分鐘就 OK 啦。蒸40分鐘啦，得就得，唔得就翻順德。哇，超級靚啊，金金黃黃。先唔好急住偷食，攤凍咗先容易脫模㗎。等完全攤凍之後咧就容易脫模啦。嗱，用個手咧壓一壓佢，等邊邊甩咗先。成功馬蹄糕咧就係咁攞起身咧都唔會爛嘅。得就得，唔得就翻順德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福字5福臨門啊，好好意頭啊，掟落街都唔會爛，好堅韌啊 ，QQ 彈。食嗰時咧，將我切細嚿咁 OK 啦，幾靚，做出嚟晶瑩剔透。如果早食香口啲，仲好似學茶樓咁煎一煎佢，哇，真係好似金磚仔咁啊！祝大家新一年咧馬上揾到錢啦！煎兩邊金金地咧就 OK 啦。哇，超靚！過年過節整咁靚仔馬蹄糕俾屋企人食咧，真係開心到飛起啊！ Q 彈又爽滑，得唔得啊？跟你做喎。好食啊，好爽啊！果然名師出高徒，真係學習能力強啫。一次就可以學識啊！真係好簡單，跟住喵爸整啊，保證一次成功零翻車。鎖住喵爸咧配方整咧，甜度啱啱好，而且食起身咧特別 Q 彈爽滑，唔會腍啤啤嗰種嚇。最後預祝大家5福臨門，步步高升，馬到功成，龍馬精神，馬上賺到錢啊！嗱，俾你試下。邊角料嚟都，邊個料嘅味道都係一樣嘅啫。得唔得啊？好食啊！似唔似早茶啲馬蹄糕啊 ？OK，Q Q 彈彈，好似比出邊嗰啲仲 Q 彈。你要講好食過早茶佢先開心㗎。冇咁假，冇咁假。仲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